點啊？大家坐晒喺度，有冇橋啊？我成日袋錢落你哋個袋。老細，我有計啊！真係嘅，講嚟聽下。嗱，講得叻就係答案啦。冷氣咧就要校到校到25度，唔用嘅燈就記得熄咗佢啦。仲要留意每日嘅用電量。最好咧就 set 埋用電量提示啦。當用電量達到上次帳單週期一個預設百分比時，我哋就會收到通知。我哋可以根據港燈提供嘅用電數據，更有效咁規劃辦公室嘅用電。我哋全部人都可以做到。老闆啊，咁既然我哋幫公司減少咗20%嘅用電量，咁今年嘅花紅，